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大埔上元嘅示範單位，我哋不如入去睇下。而家睇咧就係上元嘅3房單位，係屬於一個2座6樓嘅 B1 室，實用面積就713尺嘅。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咯。入門口咧就有一個小玄關。之後有一個梗廚，咁有個 store room， 咁都配備咗一個洗手間。咁我哋望下啲房間先。咁呢一間房嘅打對面咧就係一個客廁，之後就到主人套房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一個樓盤有興趣，想實地上嚟睇下示範單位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